力風啊！喂，哈力風，我係 EDF。喂，大家睇完《風林火山》好撚多鳩噏嘢講，咁我哋都鳩噏下啦。不如你睇完，首先講下中唔中意先？你咪擺喺度先喺度，成日彈啦，冇所謂嘅鳩噏嘅嘢。呢個 five OK， 中唔中意啊？OK 㗎，收貨，完全收貨嘅。首先嚟講，我哋就11睇就40蚊張飛就冇得輸啦。你講睇套港產片，你仲要風林火山2個零鐘，幾億製作，40蚊搞得掂，冇啦，冇投訴嘅基本上。咁講翻套戲，其實睇完嗰下咧，都第一個反應就係、個 Juno 你咪蝦得大咗啊咁樣。咁佢劉青雲臨尾真係問咗呢個問題。係啊，即係佢就係真係所以定調咗成套戲咯。即係我覺得，即係如果你嗨大咗去睇係嗱，如果你唔係要好睇一次就梳理晒成個劇情嗰種心態去睇咧，你真係嗨大咗去睇咧，其實又我諗好撚好睇，即係好有 feel 嘅。咁我就其實老實説係幾中意添嘅，因為當然係40蚊睇4億嘅製作係超抵啦、超值啦，同埋即係你都有聽過佢啲歌啊嘛，咁佢自己又呼應下，咁啊自嗨下咁樣咧，其實即係你去睇人哋自嗨嘅作品咁解㗎嘛，即係睇戲嘅嘢就。中唔中意就真係你見到好多人唔同嘅感覺，你中意好似我哋而家咁，其實睇撚完鳩噏出嚟冇責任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純粹講自己嘅感受。但係踩多個咩咯？我自己覺得就，如果作為做過電影嘅人咧，即係非常之開心嘅有部咁嘅電影嚇，因為佢不停拍，無了期咁拍，你都唔知幾時完。哇！點解？開佢工出去嗰啲糧幾個人啊！即係我都想開佢工，其實就係即係遺憾地冇開到呢部戲。呢部戲真係跑幾耐咧？你知唔知？如果真係傳說中其實都係1年內嘅事嘅，但係都好誇張啊！即係可能佢飛去戲咁樣咯，可能5、6組戲應該唔止㗎啦，即係譬如佢淨係去過惠州都2-3個月。搭過銅鑼灣出嚟爆，跟住再去韓國又拍過啦，即係好多地方同埋你見嗰啲動作場口咧，其實可能一個銅鑼灣咁樣，我哋睇10分鐘，但係其實可能真係拍3個月嘅，咁成班工作人員就3個月唔會失業先啦，幾好啊！我覺得呢樣嘢。係啊，佢真係學你話齋，佢我諗極多致敬位。佢就第一幕金城武喺個隧道度瞓，嗰度咧其實即係致敬翻去，有少少致敬翻去唔知幾年前嗰套咩《墮落天使》啦，嗰個勁啦，咁即係呢啲咯。咁但係就出嚟咁，跟住沖杯咖啡，一個好似末日咁嘅香港咁嘅開場。我就覺得條的水真係好撚長，金城武條的水真係好撚長，好撚勁，好撚正我覺得。應該真頭髮嚟啦，金城武嗰個。咁真假就唔話啦，我都唔知啊，睇落去啦。咁就唔使講啦，演員部分我就最中意鮑姐咯嚇，真係好正咯。鮑姐 OK，好自然同埋即係好睇啊，我覺得。佢好似成套入邊最唔錯嗰個咯，我形容，好似佢最好似交個心出嚟咯，其他係有啲嘢喺入邊嘅，一定係。嗱，我自己就覺得佢真係演嘅，其他嘅演員咧，我覺得咧，可能都未必知自己演乜夠喎。未必知導演上啲，未必知道自己演乜夠。因為成個角色就鮮明少少。因為啲人即聽翻啲演員訪問咧，其實啲演員都唔係好知導演想佢哋點樣啦，但係導演就好清楚自己想點樣嘅咁咯。同埋嗰個可能嗰個好睇嘅位就係你睇，我同你睇完啦，都係咁傾，慢慢傾翻啲來龍去脈出嚟，咁樣又覺得套戲，咦，
OK 喎咯，咁樣咯。咁佢喂人哋好似跑6個鐘，跟住剪成2個零鐘俾你，咁梗係濃縮版㗎啦，一定。同埋成部戲都星光熠熠啦，台前幕後都係最頂級嘅陣容啊！我咁講一句，真係好貴啊呢件事。咁你純粹睇人哋亂使錢，其實你都好開心啊！即係同埋好靚㗎，其實個所有嘢都即係用一個欣賞嘅角度去睇咯，就唔好想去批評啊，或者即係我又唔會批評人部戲好唔好睇嘅，真係即係自己中意就得㗎啦，即係好簡單呢個世界啲嘢。咁反而而家我自己覺得喺翠嗰度見到好多攻擊或者負評啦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宣傳，我覺得，即係好多朋友其實睇完嗰啲負評係反而係好想睇嘅而家。係，你會唔會睇第二次？我可以睇第二次咯，但係我諗我會唔係呢個狀態睇第二次，唔係一個正常狀態睇第二次咯。喂，唔係好正常喎。係啊，即係想要即係投入翻導演嗰個世界咧，我覺得好似戴住副超咁樣入去睇啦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懷疑佢戴住副超拍㗎嘛，因為我懷疑要咁樣睇係，同埋成套嘢暗暗地你，我係建議唔好放工去睇咯，即係你一定要眼瞓。如果你係你想梳理啲劇情，你要好集中就精神少少去睇，即係有翻少少狀態。同埋我幾中意臨尾嗰一鏡落嘅都幾呼應翻拍得有趣。反而我覺得佢係有趣嘅，但係拍得爭啲咯嗰個一鏡。我唔識拍啊！你可以講到你一鏡我好掂喎，但係我係覺得 OK 嘅，咁當然都 OK。不過我自己覺得最有趣嘅位咧，就係臨尾劉青雲講翻尊龍係臥底咁啊問翻佢嗰句，你係咪揩埋一份啊？即係我覺得呢一句好有趣，即係好似成件事就係即係好 high 底下，我就完成咗呢個作品咯。唔係咧咁真係你揩翻少少先拍到呢啲嘢㗎啦，講真。呢啲就係電影藝術咯，我會形容。咁你值唔值得推介俾人睇咧？值得推介，我會推介俾啲，唔係我覺得嗰啲人一睇完就屌或者好負評嗰啲咧，其實佢哋係有啲睇電影嘅朋友係會有一種前設去睇嗰套戲嘅。以為睇緊 view 即係好似《風林火山》，我就要睇呢個戲名就已經好似要 expect 有啲咩咁，其實你唔好前設去睇嗰套戲，咁其實你冇好期望啲咩，咁你咪睇下導演俾咩你咪接咩咯，咁就會冇咁多批評啊，或者冇屌得咁勁咯。咁老實説，個故事咧係深奧嘅，咁就可以睇下啲負評啊，睇下啲大綱去睇就可能會舒服少少。即係貿然，好似老實説，開頭嗰1分鐘佢有3-4頁字嘅。咁首先嗰幾隻字咧就可以大隻啲啦，我自己覺得就。係啊，屌！同埋你又買到鬼死咁厚咧，我又哇睇到嗰幾隻字咁，即係睇乜啊？真係好細隻啊！咁其實老實説，嗱，你睇唔到嗰幾隻字咧，對部戲嚟講係冇緊要嘅，冇乜關係嘅。咁但係都係一部分啦，咁樣。人物交代，我記得嗰幾隻字係一啲背景咁樣。因為你一開波咧噏晒嗰啲人名啊、嗰啲背景咧，其實你唔會知嘅，即係我冇理由要温晒嗰啲書入場喎。即係我睇部戲其實即係自己睇一個人就得咯。個人嘅，即係你 Juno 出場嗰短講幕，跟住個對白都好，我覺得好正嘅。都黐黐地線咁樣。係咪可以重新洗牌再嚟過啊？即係到位啊！我覺得都正啊，講幕都正。你會唔會諗起佢即係會唔會向 3D 肉蒲團致敬咧？即係例如海因爆炸，佢又爆炸咁樣。完全冇。咁呢個就有啲嘅，但係精彩嘅。即係其實你一部電影你要點樣先為之好睇咧？就真係個口味咯，係冇得講。即係所以我哋而家咁樣喺度交，其實都係欣賞佢，我哋先會咁樣交翻出嚟嘅啫嘛。老實説，係咪先？好
好多都啲人其實真係，譬如你盧冠廷啊嗰啲都估唔到喎，幾好睇其實好多。即係同埋嗰個即係同古仔一 team 嗰個女孩子咧，正其實嗰個女幾正，咁係做即係我見過佢真人，即係拍過《使徒行者2》嘅嗰個女仔，我唔記得叫咩名，一個大陸演員嚟嘅，但係其實佢呢部戲我幾中意，佢做得係啱啱好咯，係啦，即係好舒服嘅睇落去睇得。佢臨尾係啦，唔好其實咁多啦，都 OK 嘅，冇乜所謂嘅，就大家一係睇過，一係未睇過。都係都係。即係就算講，如果劇透你都睇嘅啦，你唔睇就唔睇嘅啦，其實都。唔係，但係嗰個係咪歪文啊？喂，最好笑就係因為有真係而家都仲未係。我哋以為係歪文，點知原來真係歪文，因為聽講咧真係佢最後係 AI 咗個樣，係啊，係咩？唔知咩原因，係啦，原來係真係，即係你呢啲估唔到，真係咩？係真係，係啦，除非唔係。都望咗好耐，唔知係咪暗定係特登 fit，即係啲特技化妝，好似係，好似唔係嘅。咁你不如講下你最深刻、最中意係咩位啊？咁樣咯。我最中意係阿杜德偉啦，出場啊！我都係，我都中意，我中意。首先個造型就即係 Juno，其實成套戲個個都 Juno 咁嘅樣啊，即係嗰個造型啊。咁跟住啲數啊，同埋好杜德偉咯，即係人定勝人天，定勝天咯，白手興家。另外咩人定勝天咯，好睇嘅係杜德偉係好睇。估唔到係 Juno 揾咗杜德偉做呢個金城武大佬嘅，同埋佢都好中意揾啲老牌演員去走啊，快啲走啊都。喂，好正啊！嗰個好正啊！都有得發揮啊！佢短少少都有得發揮。係啊，咁撚都笑咗。咁撚高唔撚要。係啊，都笑咗好嗰度。咁同埋即係佢戴住防毒面具咁樣咯，即係凍啊嘛！即係唯一嗰度有啲嘢位咯，係啊。但係就成套戲好靜嘅，即係連成個場都好靜嘅，我覺得好即係好大家真係好專心咁睇呢部戲嘅，其實好有趣嘅，我覺得。冇乜角色搞笑嘅，冇乜係可能古仔係咪古仔咧會多少少搞下嘅都冇都成。咁佢又唔係扮項少龍嘅，係佢唔係。嗰個古仔其實都好多年，好 young，我諗掃毒咯。有啲似掃毒年代嚟㗎啦，係啊，掃毒年代。掃毒1喎，仲要係。係啊，咁其實就如果我最喜歡嘅爆謝咯，係咯，爆謝嘅角色啦，同埋老實説開頭嘅槍戰啦，都幾特別嘅，因為始終真係好睇嘅拍得。係因為又銅鑼灣又落雪又成啦。係姜濤灣咁跟住有啲 GTA feel 又第一身咁 OK 啊，好 OK 嗰度。咁同埋就係咯，杜德偉嗰個出場啊，嗰幾句對白㗎咋，你覺得哇好正啊！即係嗰種歪啊，定係鳩定係唔知咩咁樣咧？咁係咯，即係你譬如仲有係咯，有衛詩雅睇咯，衛詩雅都有得發揮，衛詩雅。係啊，今日就成今日影后啦，已經，所以進步好大啊！你話？衛詩雅好睇，都佢一出場嗰個 shot 都俾佢啦，又係佢第一身視角咁去追住嚟拍，咁幾好睇咯。即係如果我哋睇一部戲咧，就睇好多嘢，即係可能我自己有做過啦，咁即係好靚嘅，其實成件事，同埋你見到即係我成日喺度諗，一路拍啲幕後嘅工作人員喺度做啲咩咧，嗰啲係好開心嘅。呢部戲我覺得會即係做得好舒服啊，同埋咁未必啊！你咁凍嘅地方拍，黐啊！你試下出埠韓國啊，好乸凍喎。咁係有趣嘅，係咁冇啊！你中意睇就睇，唔睇就鳩就，即係與我無關。純粹係我哋兩個睇完咧，就真係好想鳩噏下，即係同埋太多負評咯。啊！即係我哋係直屬於正評多於，即係其實冇乜負嘅位啊！真係即係諗，即係唔想俾咁，即係如果俾負評，不如唔好出聲，咁就算鳩數咯。即係係啊！我都好建議大家去睇啊！其實即係好似而家講緊係2點幾分啊！即係
即係如果真係你要揀評分，我覺得又一定係合格以上㗎啦。即係你淨係真係記憶製作、卡士，跟住要數呢啲，其實已經滿分啦，係咪啊？先佢唔係收你你唔會4000蚊睇你唔會戲咯。2.5分咯。我覺得咧，大家去睇戲咧就真係唔好睇評分，冇撚用嘅嗰啲評分嚇、即係呢個世界睇唔同嘅嘢、唔同嘅角度、唔同嘅分係咯，即係廢嘅嗰啲，我自己覺得。唔係咁啲人覺得唔好睇都佢有佢嘅自由嘅。係啊，喂，屌你收你又唔好睇嘅，40蚊張飛。而家我哋做一個觀眾，其實就真係贏撚晒啊！我自己覺得。哦。係啊，喂，仲要請到嗰幾隻嘢做，但係喂，全部男，喂唔係喎，男嗰啲全部影帝，3大影帝加接近㗎啦。圓圓喎，高圓圓，喂，仲有個新晉影后喺後邊，係咪先？即係其實各方面都冇得輸咯，係啊，即係又搭晒啲香港景出嚟，又啲雪都冇停過啦。首先，CG 特技化妝，佢哋啲化妝真係，你見阿梁家輝個樣係爛晒㗎嘛，其實係已經係啊。不過梁家輝有一幕又係好撚有趣，我真係覺得嚇，即係喺架車嗰度突然間話，如果而家落雨就好啦，你老味真係落俾你睇。即係其實我覺得在場嘅觀眾係 O 撚咗嘴，點知係發夢啊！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開頭呼應翻咧，其實隧道嗰度咧，有機會都其實係一個夢咯。係咁咪解釋到咯，但係佢咁樣嚟個係咯嚟個末日咁嘅開場，真係啊幾有趣，幾有趣嘅，但係又同埋我就唔係咁中意即係講梁家輝個老婆係被奸噶嘛，即係嗰下就有啲老土啊，我自己覺得係啊。咁就不過算啦，可能佢有佢個用意咯，係咯，因為臨尾最後，你會唔會睇多次？我會睇多次嘅，但係我想睇，希望佢有再加長版，係咯。但係你話重複咁樣睇，我就唔會特登去戲院睇多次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就支持港產片啦，香港電影。咁啊，我哋下次揾啲濕鳩戲繼續講啦。咁幾慣啦，講下啲濕鳩戲。好，下次再講咯。好，拜拜。